4個一個袋啊，唔該。冇咗啦，嗰啲缽仔糕，啲蘿蔔糕賣晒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呢條片呢係我第一條呢個日常生活片嚟嘅，就係呢個上海菜肉包。咁呢，就跟我行個方向呢，就係我響葵涌搭地鐵去到北角站出閘嘅。咁呢度呢，北角站呢度啦，你見到呢個圖示咁樣標誌啦。咁我一路搭扶手電梯上咗嚟啦。喺個 A1 嘅出口 ，A 出口嘅 A1，好啦，咁呢，咁一路都係行上去嘅，出咗嚟地面啦，左手邊一路直行，一路向前直行嘅。過完馬路又係繼續直行，大約2個紅綠燈位度啦，跟住就轉左，轉左之後呢，你會見到一間菜檔嘅，菜檔嘅側跟就係嗰間叫做聖羅蘭嘅包店，係啦。係啊，咁你幫我4個一個袋啊，唔該。好為食。都未咬空啊！冇咗啦，嗰啲缽仔糕，啲蘿蔔糕賣晒。唔係，我即係見到呢度就寫住呢樣冇啫。今日唔食住，下次先。你買幾多個啊？買12個。12個。係。因為唔會成日走過嚟呢度嘅，所以就買多少少啦。嗰啲鹹種味係得鹹蛋同埋腩肉啊嘛。幾錢個啊？我都試一個啊，鹹蛋肉粽啊。你有味豆肉綠豆，嗰啲係熱嘅定係凍㗎？凍嘅。哦，得，冇問題。我分開袋嘅，所以唔使你俾咗我分先。好，跟住你幫我整多個粽啦。嚇？有花有幾多個？總數係嗰度69，呢度係70啦，呢度咧23，93。93，我俾3蚊你啊。3個啊？嚇3蚊。唔該晒。睇到未啊？我睇到有啦。差唔使諗。
牛肉好唔好食啊？牛肉飯，好食啊！沙爹牛肉飯。唔識食啊！點嘅嘢都嚟齊啦，4樣嘢。冇啊！我哋清晒所有嘢咯，已經清晒，食晒。哇！我哋嗌咗4碟餸，食咗260蚊到啦，係咯。其實都唔係好貴啊，幾抵食嘅其實都。呢個係春卷，即叫咩啊？今次呢條片呢係我第一次拍呢個 YouTube 片嘅，咁啊呢個呢，我嘅想法好簡單㗎咋，就係遇到啲好食嘅嘢啦，咁啊或者啲好睇嘅嘢啦，就拍低佢分享俾大家一齊睇嘅。咁啊亦同時亦都記錄翻低我嘅生活上嘅點點滴滴啦，同大家多啲交流下咁樣啦。大家如果咧想知道咩關於香港嘅嘢咧，就留言話俾我知啊，我就盡量抽啲時間去拍啲片帶俾大家睇啊。咁咧，今日嗰條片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